哇，唔係啊嘛，配眼鏡呢一度有夾公仔，有按摩椅按摩，甚至乎打麻雀都有喎，黐線嘅。呢度上到嚟，雪櫃飲品自取。呢度係同層嘅養生館，買眼鏡送40分鐘嘅按摩啊！今時今日配眼鏡有新體驗啊！驗完眼啊，仲驗埋個聽力添啊！驗完個報告會俾翻你跟進。呢度係3萬尺嘅旗艦店，有2萬副眼鏡框任你試，鏡片仲由28蚊起啫。呢度嘅老闆投資過百萬嘅驗眼儀器，同你驗眼啊！驗眼仲同你驗埋眼底，睇下你有冇青光眼同埋白內障。今日就帶你嚟睇下愛慕視光嘅服務啦！我查姨姨咧戴咗眼鏡咧已經40幾年㗎啦。我諗咧我講眼鏡嘅話咧，說服力應該夠嘅。呢幾年咧，我好中意咧上深圳咧行眼鏡鋪啊，因為我有需要啊嘛，我成日換啊嘛，香港又貴啊嘛，咪走上嚟行咯。咁今日咧愛慕視光咧呢一度佢開咗間旗艦店，哇，好似超級市場咁好大啊，所以咧就上嚟咧睇下亦都有咩優惠咧俾香港人嘅。愛慕視光咧就位於國貿站嘅 B 出口，一出咧隔離就係國際貿易中心啦。行入去大廈裏面咧，揾 lift 搭上7樓。一上到7樓咧，就見到愛慕視光個門口噶啦。你唔好見佢門口細細啊，入到去超級大啊！入到門口，見到佢 show 晒咁多嘅認可證書，知道佢有料到啦。等我約莫咧喺呢一度行個圈啊！呢一度咧好大啊，分佈咗唔同嘅區域，亦都好整齊，好歸一。呢一度大約咧有2萬副眼鏡框俾你任試，你試一日啦都試唔晒啊！我咧最中意試眼鏡框噶啦，嗱，呢個區域咧全部都係28蚊嘅眼鏡框，鏡片連鏡框咧就由56蚊起。嗱，你睇下28蚊咋，啲鏡框唔差噶，你睇下。全部都有款嘅。呢一個咧係 AI 智能眼鏡體驗嘅區域，呢一度有8款唔同嘅智能眼鏡你可以試戴嘅。鏡頭呢一個咧叫做 Rocky 啊，呢個牌子嘅智能眼鏡而家現時係最聰明噶。將嗰啲智能嘅眼鏡鼻咧裝上去，就可以變成一副智能眼鏡啦。係。佢同時可以聽歌、打電話，同埋翻譯。例如話你要翻譯英文同中文啊，或者白文啊、西班牙文啊，呢啲都可以嘅。係。同埋佢戴上去嘅舒適感咧好好，因為佢個重量咧喺呢個耳仔後邊，所以你鼻梁位置就會輕啲。係。同埋可以好好睇。啊，就係呢一個。款式好多。係啦，呢一個。佢嗰個鏡框個款式都好多選擇嘅，呢一個30幾隻係啊，30幾隻款啊。價錢方面幾多啊 ，Andy 呢一個？呢個名牌嘅Lenovo嘅，幾個價錢係咁樣嘅，一個鏡框再加呢個充電倉，一套咧係998蚊。998蚊。係。想配副眼鏡咧，似韓星啊，似架仔嘅話咧，就去呢個區域度揀眼鏡框啦。而家咧299。都好多款式㗎，幾前衛㗎。呢一邊咧就係高端嘅品牌區域，佢而家咧所有嘅品牌眼鏡框咧，而家做緊半價。嗱，例如咧呢隻 Ray-Ban 咁樣啦 ，Ray-Ban 咧呢一隻原價咧就1998，即係當係2000蚊啦，而家半價即係1000蚊啫呢個框。嗱，又例如呢個 Burberry 啦，呢個眼鏡框啊，呢個眼鏡框原價就3280，半價咯，即係幾多啊？1640蚊。我咧就對呢一個嘅眼鏡套裝咧好有興趣啦，249蚊，佢係一個眼鏡框啦，加個攝石嘅太陽鏡㗎，一套嘅。嗱，我示範啦，好方便啊！
首先戴咗個眼鏡先嚇，跟住呢一塊嘅太陽鏡就咁攝落去就得啦，幾方便。哇！呢個運動品牌區域咧好吸引我啊，因為咧呢度嗰一啲咧太陽眼鏡啊，你睇下滑雪嘅，去沙灘嘅，哇好有型喎！嗱呢一副啦，呢副太陽眼鏡幾多錢先？睇下398，200蚊都唔使啊，幾型啊！呢一個咧係驗眼嘅區域，除咗驗視力之外咧，仲驗埋你嘅眼底，睇下有冇青光眼同埋白內障。驗眼底嗰部機咧係用 Nikon 呢一個名牌子㗎。呢度投資咗過百萬嘅驗眼器材，左邊嗰個30萬，右邊嗰個45萬啊！跟住呢一部咧就係26萬嘅 Hoya AI 智能驗眼機，而右邊呢一個咧就5萬嘅 Hoya 3D 打印電腦掃描儀。Eddie 咧介紹我咧呢部係蔡司嘅最新驗眼機，45萬啊！呢一部驗出嚟咧會俾一個驗眼報告，出嚟俾翻個驗眼報告你，係啦，哇好靚仔喎個報告，蔡司出品。係咯，蔡司嘅呢個。講翻鏡片先，經統計，漸進鏡片咧係最多人配嘅，而最多香港人揀嘅鏡片牌子咧就有 Hoya 啊、蔡司啊同埋國產嘅品牌。其中 Hoya 漸進鏡片嘅 S 級同埋 X 級，我自己個人覺得性價比就最高啦，因為我上一次都配咗副 X 級啊。其實 S 級咧，比以前嘅鏡片咧視線範圍都闊咗好多噶啦。而家喺愛慕時光訂 Hoya S1 級嘅漸進鏡片咧，原價要990嘅，而家只係188蚊，真係超抵啊！如果想視線咧再闊啲同埋再穩定啲嘅話咧，可以訂呢一個 X 級嘅。呢度所有嘅進口漸進鏡片都有35折，好似呢一個Hoya 嘅 X 級眼鏡片原價2890，折咗之後呢35折，折咗之後呢1000蚊鬆啲，比香港真係平好多啊！呢度呢仲有啲國產嘅優質鏡片呢，你選擇嘅國產漸進鏡片價錢由199蚊起。呢一個嘅區域係聽力測試區，你驗完眼配完眼鏡之後，可以嚟呢一度測試你嘅聽力嘅。唔配眼鏡超過60歲，亦都可以上嚟免費測試聽力㗎。測試完個報告仲俾翻你添，又或者直接喺呢一度配埋助聽器。嗱，而家我體驗一下去驗耳仔。咁咧呢度有間房嘅，我而家就入去啦。喺房裏面咧，大約測試8至10分鐘到啦。期間會聽到好多唔同嘅聲音啊，嘟嘟嘟嘟，嘭嘭嘭嘭，吱吱吱吱咁嘅聲音咯。驗完之後咧，亦都會出翻個報告，同埋會有人講解俾你聽嘅。Andy 話我左耳啊，測試到咧個聽力咧會比較弱，輕度嘅啫。不過咧，總括嚟講都係正常喎。另外佢哋咧就有啲授權證書咯。呢個係政府嘅醫療備案證書嚟嘅。啊，呢個政府俾。因為做呢個係屬於醫療嘅，唔係隨便一個人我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哦。要係要政府備案先可以做。試戴機。助聽器試戴機嗱，呢啲有幾種嘅。呢個有幾種試戴機，同埋嗰度庫存嘅，呢度全部都有庫存嘅。有庫存。呢啲係嗰啲西門子世界嘅呢個牌子，德國進口嘅。德國進口。嗯。測完聽力之後咧，可以現場有得試。試咗之後，如果你覺得啱咧，同埋價錢啱咧，你可以即刻攞走嘅。哦，呢度可以即時攞走埋助聽器添。因為我哋呢度係成個深圳市咧，西門子嘅代理商嚟嘅。哦。所以其他文件嗰啲出貨咧都喺呢度出貨嘅。哦 ，OK。我哋俾咗好多現貨喺嗰度。OK。黐鬼線嘅，你睇下，淨係今日啊嚟攞眼鏡都有咁多人啊，佢擺晒出嚟啊，黐鬼線嘅好生意度。
哇 ，Andy 好好啊！你呢度配眼鏡有送呢個護眼套裝，裡面有咩㗎？呢邊咧有嗰個洗眼鏡嘅水，係螺絲仔，同埋一個防下係嘅防霧布，係同埋一個係一個眼鏡布啦。係。呢個係深圳地圖嚟嘅。哦，哇，好窩心喎！哦，眼鏡布係深圳地鐵圖，深圳地鐵圖，係方便大家過嚟玩。哇！哇！呢個我中意啊，呢個我中意啊！哇，多謝 Andy。愛慕時光為客人準備咗呢幾張按摩椅做按摩，亦都可以喺呢個大雪櫃裏面隨意飲用飲品。哈哈，呢度麻雀台都有啊！配完眼鏡，仲喺同層嘅養生館享受40分鐘嘅按摩。Andy 呢度啲夾公仔機好得意啊！啲公仔係咪配眼鏡咧？有得夾公仔啊？係啊，係我哋愛慕時光配咗眼鏡之後咧，我會送你30個遊戲俾你嘅。30個？係。咁即係可以夾10次咯？可以夾10次。哇！好得意啊！好，多謝 Andy。呢度所有嘅鏡框同埋鏡片都係官方授權嘅。我真係睇住喺國內配眼鏡嘅科技同埋服務都一直喺度進步，驗眼嘅儀器越嚟越精準，鏡框越嚟越多款式，鏡片亦都越嚟越多功能，但係價錢就冇太大嘅變化。而愛慕時光為咗行喺時代最前，仲免費為顧客驗埋聽力，仲送埋按摩、夾公仔同埋眼鏡套裝，真心為顧客做到最好啊！你哋得閒都好似我咁上嚟感受下眼鏡行業嘅進步啊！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嘅分享。想聯絡我可以透過以下渠道 IG、Facebook、Email、小紅書。多謝你支持傻姨姨啊！